好，翻嚟今日講電影，女主持今日睇咩戲啊？夜王冇錯，賀歲片嘅夜王。劇情講解：90年代尾，鄭秀文飾演嘅 V 姐係冬日夜總會任職 sales，遇上咗由黃子華飾演嘅歡哥，兩人一齊打拼紅遍尖東，更結為夫妻，係冬日天台許下承諾。多年後 ，V 姐聽到由蘇文峰飾演嘅風水佬算命得知同歡哥只能夠共患難，不能共富貴，所以最尾都係同歡哥離婚。10年之後，時間去到電影開始，夜總會事業式微，繆斯集團揾 V 姐做 CEO 經營新式夜總會，除咗向歡哥挖角之外，更收購冬日夜總會。歡哥最後放棄經理職位換取機會，俾自己手下小姐繼續喺冬日工作。但係估唔到 V 姐被繆斯集團太子峰陷害，要以自己名義用8000萬購買冬日夜總會。V 姐變賣自己所有家產，無家可歸，最尾去咗歡哥屋企一齊住。歡哥亦都按咗層樓，加上自己所有嘅積蓄注資，同 V 姐一齊打拼。可惜限期前籌集唔夠資金，無計可施之下，歡哥喺後樓梯想出妙計，威脅由何啟華飾演嘅 Ace， 游說由謝君豪飾演姚先生 Philip。做一場戲，等太子峰誤信姚生公司股價會下跌，重注後輸晒所有錢。等姚生贏到錢之後，分8000萬俾 V 姐，最後 V 姐成功買入冬日夜總會，歡哥繼續任職經理。但係隨住時間流逝，夜總會日漸式微，V 姐同歡哥亦都轉型做私人會所，日子再艱難都繼續堅持落去。好，翻嚟睇完啦。咁女主持覺得好唔好睇？OK 啦，好睇嘅，好笑咯。好笑啊！如我哋舊年所講嘅一樣啦，佢只不過係賀歲片期檔期裏面做嘅電影啦。佢唔 exactly 講賀歲冇關係嘅，但係佢係咪一套好睇嘅電影咧？都好睇嘅，好笑嘅，但係比較成人向啦，話題亦都比較成人向啦，因為佢係講夜總會啦。角色好多，但係我哋主要講5個啫。咁我哋由黃子華講起啦。女主持你覺得阿歡哥點樣呢？正路嘢咯。咁女主持係覺得黃子華呢個角色嘅演繹喺《毒舌大狀》啦、《飯戲攻心》啦、《破地獄》裏面咧，邊一個係最好？最好睇啊！我自己覺得佢《毒舌大狀》係演繹得最好嘅。破地獄咯。你覺得破地獄？係啊，嗰啲 sales 賤格 sales 嗰啲。咁你覺得呢一套戲裏面嘅黃子華嘅演繹同破地獄比邊個好啲？差唔多。差唔多，係差唔多。我覺得佢冇之前咁好，可能喺呢個角色唔係咁適合佢，因為佢行出嚟好多個演繹咧，喺一大班人面前講嘢咧，嗰種感覺咧，好扯皮條嗰啲咁樣，好黃子華，好棟篤笑嗰種 feel 啊，係啊，就係咁樣，佢唔似係嗰個角色咯，亦都唔似係真實嘅一個人咯，佢好黃子華，即係佢好做翻佢自己嘅感覺，係啊，好黃子華。但係你成套戲演繹佢 O 唔 OK 嘅，佢好多喺嗰啲對阿鄭秀文即係 V 姐啦，對阿 V 姐好情有獨鍾，係啊，即係仲係個心好中意佢嗰種演繹咧，就真係 OK 嘅，嗰啲就好好嘅。咁你覺得佢咧？一般，你覺得都係做翻，係咪都係覺得佢做翻佢自己？係咯，冇乜話好，冇乜話好唔好嘅。我諗佢今次都好特別，好破戒啦，俾晒個紋身你睇啦。潑墨啊嘛，左手係佢左手邊個膊頭嗰個紋身，我諗都好耐下呢個紋身，但係其實好多人唔知佢有紋身嘅。係咩？係啊，好多人唔係畫落去嘅咩？真紋身嚟噶吓？真噶，真紋身嚟噶，佢嗰個係佢左手個係真紋身嚟。唔知啊，我以我嘅資料記得就係真紋身嚟嗰個，但係佢心口嗰個同鄭秀文一齊一樣嗰個蝴蝶定乜嘢嗰個？係嗰個就假嘅，嗰個係假嘅。嗰個畫落去嘅。係啊，畫落去嘅。咁啊，第一次有即係 show 晒所有紋身俾你睇，同埋即係講真，佢個身形都唔似60幾歲嘅，即係由細到都真係老，但係都老咗好多嘅，其實都老咗，真老咗嘅，老係真嘅，冇辦法嘅呢啲嘢。係啦，歲月催人就 keep 到嘅。咪 OK 啦，黃子華我覺得 OK 嘅，但係話成套戲都靠佢啦。我自己覺得佢冇《毒舌大狀》咁好啫。破地獄毒舌大狀，因為佢有 blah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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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咁樣，係好迎合翻佢嗰個角色嘅性格同埋個人 blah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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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咁樣。係啊，咁樣就我覺好有得張力咁樣噶嘛。呢個就好似好溫和咁樣咯，同埋好情深咯。
亦都係嗰種講義氣啊，講義氣啦，有少少臨急抱佛腳啦。佢係聰明嘅，佢係叻嘅，但係又唔係話頂級聰明嗰隻咯，即係唔係話棟篤神探。我唔知大家有冇睇過棟篤神探嗰種，一嚟我就知咩事嘅，搞掂晒。佢要諗嘅呢個係啊，佢要不停咁諗，不停咁行樓梯，行到自己殘嘅先諗到個解決方法嘅，即係嗰種角色咯。咁好啊，鄭秀文，今次你講先，你覺得鄭秀文啊 V 姐點樣？有啲怪啊，唔知係咪個碌有啲怪定係點樣咧？呢個碌係有少少唔襯佢。佢個碌好唔襯嘅，唔知點解。係唔襯佢。即係哎呀，個妝個碌係有少少唔襯。太 over 嗰啲咁樣咧，好唔襯佢啊！即係俾我哋由即係我細個認知開始嗰啲咧，呢一個係極誇張佢嗰啲咩演唱會嗰啲造型 design 嗰啲咁樣咧。因為一嚟我哋認識嘅鄭秀文，佢係信教啦，斯文啦，唔會大聲講嘢啦，亦唔講粗口啦，唔食煙啦咁樣。但係呢套戲裏面佢做晒嘅，係啊，有紋身，佢都做到嗰個即係阿姐嗰啲，即係媽媽桑啊，即係嗰類嗰種角色個感覺出嚟嘅。但係同我哋認知嗰個唔似咯，同埋佢個妝咧畫到佢好過分啊！即係你眼望去知佢出嚟行嗰啲咯，係做偏偏搞到佢嗰個。但係佢演繹好唔好咧？係 OK 嘅。佢演到嘅，講埋粗口嗰啲，佢真係越演到俾你睇嘅。但係佢真係瘦咯，佢真係好瘦。係啊，瘦得好犀利。本身佢已經好瘦。係啊。佢肥嘅時候係喺啱啱出道嘅時候，嗰陣時係脹脹地咁樣。包包地。係啦，跟住之後一路咧都唔算太肥，而家越嚟越瘦咯。佢有一場戲都好搞笑嘅就係佢翻去阿歡哥屋企啦，又翻自己間房啦。佢擺完嗰張相係佢以前係佢自己嚟嘅。以前嗰啲相咧，唔知係咪揾出嚟咁樣嘅嗰張相。然之後望住張相，同自己相裏面嘅自己講，哇，真係好靚啊咁樣。依個係 OK 嘅，我覺得係真係有。但係張相係真係靚嘅，真心。嗰陣時啱啱出道。真心真係靚嘅。咁仲有邊場戲覺得佢做得好？邊一場戲啊？係啊，有一場戲我覺得佢做得好好。星巴佢嗰場。我知係做咩過第一季，星巴佢嗰場係啊，就做戲嘅個太子爺咁樣，即係兜巴升咗落去嘅，兜巴啪一聲咁樣，哇，好響亮噶喎！仲要問佢，即係好唔留手啊，完全係。阿歡哥仲要問佢，喂，你嗰下仲大力過佢打我，即係話擺到明噶啦，咁樣借啲意嘅。嗰場係 OK 嘅，但係有一場我自己覺得好中意嘅就係佢同阿廖子妤試鞋，撞到即係大家中意同一對鞋。咁然之後西施同佢講，得翻一對38號。係啊，咁然之後佢話鄭秀文就同佢講話，咁咪即係點啊？一人買一隻咁樣。其實佢成件事就暗指緊佢哋同阿歡哥嘅關係，即係一個係現任女朋友，一個係佢前妻，即係大家着埋同一對鞋。嗱，佢有冇同阿廖子妤係算係情侶嘅關係？係，佢應該係情侶噶啦，只不過佢冇講得好白啫。即係你當佢係，即係你當佢係，你當係啦，係現任嘅，真係現任嚟嘅。但係黃子華嗰個態度係最不過我唔抗拒咯，你有女陪我咪 OK 咯，我又唔係唔中意你咁樣，即係都 OK 嘅嗰種。但係心裏面最中意嘅都淨仲係咋 V 姐，即係佢呢個叫咩？長情，佢係長情啦，即係套戲有交代，佢係有好多嘢好長情嘅。但係按照嗰場戲裏面講着舊鞋呢個咧，就真係好正。我試完係，我淨係聽到我試完啦。佢試咗隻OK 啊。咁你使唔使要埋呢隻咁？唔係試埋呢隻啊，一對好細啲，你唔係介意啊？咁樣就講到明，你唔係介意着舊鞋。呢個真係好正，呢場戲真係好正。但係阿廖子佢真係 OK 冇所謂，照攞照着，我唔係唔介意，照着佢話 OK 啊。之後阿鄭秀文仲要串佢。夾腳喎，佢話佢買啊嘛，係啊，跟住就串佢夾腳喎，即係話俾你聽，呢件都唔係好嘢啊。然之後佢仲要串翻佢話，開頭係有少少夾嘅，着落去咪舒服咯，跟住咪會鬆咯。係啊，呢就明串嘅，佢咪就話，咁你撐開咗咪鬆晒咯，咁即係明串阿 V 姐就話一開頭梗係唔慣嘅，着下咪 OK 咯，咁樣即係明串佢。呢一場戲我覺得真係好正。即係講兩個女人喺感情上面嘅角力咧，其實就係我唔讓你。我覺得呢個應該係啱嘅，即係可能真係調翻轉，可能真係有個咁嘅事，即係真係有現實裡面真係有件咁嘅事咧。我都覺得應該係真係會咁樣咯。
真係唔出奇，因為個導演都話翻聽，佢喺寬場裏面聽，即係做資料搜集有好多呢啲咁嘅事發生，可能呢件事真係發生過。但係如果係即係正常兩個女人唔會有咁嘅對話發生嘅，咁一定係出嚟行走個江湖食過夜捉嗰啲女人咧，先至噏得出呢啲對話嘅，真嘅。咁你好似你唔介意着我舊鞋嗰啲，即係俾埋你唔介意嗰啲。你正常女人邊度講得出啫？同埋好明顯都唔係嘅，即係可能我嗰啲叫咩？有些少牙齒印嗰啲咁樣都會，咁一定有牙齒印啦。同埋好明顯由阿 V 姐去講，你留低咗嗰隻耳環，我嗰陣時開始佢已經知咩事啦。即係兩個就發展咗係以下個對話，但係真係好正嗰度，我覺得真係好正好正。但係我冇諗過佢係即係出軌嗰個咯。因為佢同阿歡哥離婚10年啊嘛，離婚原因就係佢出軌嘛。佢出軌嘅理由就係佢聽咗阿蘇文峰講，你同呢個男人咧只可以共患難，你共唔到富貴噶啦咁樣。咁有錢仔嚟到啦，佢梗係一腳伸開佢啦，係咪先咁啊？正常嘅，係啊，合理嘅。咁好啦，咁啊講完鄭秀文啦，咁我哋後講下一個啦。王丹妮啊 Coco， 即係俾有錢佬睇上嗰個媽媽桑。其實你問我呢套戲對裏面佢嘅角色咧，我唔知點解我覺得佢好似高，比以前特別高。高踭鞋啊！佢除翻高踭鞋，本身佢都係高噶啦。即係唔係講笑，成套戲裏面，我諗佢係最高嗰個，最高嗰個。即係連埋男演員裏面，佢係最高嗰個，真係好高。佢高過黃子華，仲有高踭鞋高過黃子華，即係唔計阿倫嘅特別矮啦。咁佢成套戲裏面女仔裏面佢係最高。但係你話佢好唔好戲咧？幾好戲嘅。雖然我覺得佢唔係最好嗰個，做到媽媽桑啦，又做到即係佢。唔係，其實咧應該咁講，喺呢一啲範疇裏面嗰啲大部分都女性咧好講義氣喎。嗰個年代嘅人係唔知係佢冇 exactly 講邊個年代嘅，佢冇講邊個年代，但係一定唔係我哋依家年代嘅。呢一個範圍裏面嘅人，多數都係講義氣嘅。以前嗰個年代出嚟做嘢話講義氣，有乜乜咁樣？係啊。咁啊係嘅，因為佢話而家啲義氣咧，而家啲義氣就比較買少見少嘅，其實錢咯，咪即係少咗啦。係啦，錢咯，佢係 OK 嘅，佢啲角色做得好嘅。佢嗰啲眉頭咧，嗰隻眼咧好鬼死靚。佢好做到嗰個感覺出嚟。係啊，好鬼死靚。佢好做到冇小姐出嚟，好做到媽媽桑嘅感覺出嚟，冇違和感咯，好似做得好似。咁你仲有對佢有咩講？王丹妮幾好啊，做得真係幾好。我覺得 OK 啊，幾靚咯。我覺得佢靚咯，真係靚。但係靚咗。我咁樣講翻，佢依個感覺咧，就有啲似佢梅艷芳嗰套戲。哦。有啲似嗰個感覺，個行出嚟嗰種自信嗰個感覺有啲似。霸氣。係嗰種感覺似。咁好啊，讚完王丹妮啊嘛，廖子妤，咪覺得廖子妤點？麻麻啫喎，反而我歡哥嘅新情人啊，佢行出嚟第一個感覺已經係佢唔似一個媽媽桑，佢有少少唔似，但係佢嘅角色係咗媽媽桑。但係睇落去嗰陣時，你係睇得出佢唔似嘅原因係，因為佢係阿歡哥嘅情人啦，咁樣女朋友啊，冇 whatever 點都好啦。佢點解唔似係去到佢最尾要同阿歡哥分手嗰陣時，由佢撳鐘一下入去嗰一刻，你見到佢個樣感覺。我就知點解，因為點解佢係演緊一個佢出嚟做嘅風塵女子，但係佢心裏面都仲係中意歡哥嗰種對情人嗰種愛嘅感覺仲喺度。佢一入到去嗰間屋個樣就唔同晒㗎，佢完全唔係喺歡場裏面嗰個樣，佢完全做到善良咗，係善良咗，完全做到一個。係咪有好點講？好一個鄰家婦女嗰啲，婦女都唔到鄰家少女嗰種感覺。嗰啲咁樣嘅咯。真係對住歡哥，佢唔似係食過下夜粥嗰啲咁嘅 feel。佢入到間屋裏面個感覺就完全唔似，佢完全係演到一種我仍然好少女情竇初開，好中意歡哥嗰個女仔，即係唔似女人一個女仔出嚟，佢完全做到個感覺。去到嗰度你就會 feel 到哦，原來佢唔似，原來佢心裏面一直都中意歡哥，佢係點樣？最尾佢離開佢。因為佢有個對白成日都好衰嘅，就係話你一個男人記得你就係你離開佢之後，佢就會永遠都記得你。佢一講呢個對白嗰陣時，我已經 feel 到知道啊，佢結尾一定係走噶啦，佢一定係離開阿歡哥啦。亦都阿菲力亦都俾錢佢，俾錢佢阿姚生，你唔好叫我，你叫我菲力，我屌啊！聽到呢啲我知，嗰個男人沉船就係講呢啲啊。
仲要拎埋俾你睇啊！依個睇下依個，我就係以前好中意佢嗰個女人。啊，佢同佢同一個職業嘅。即係問鳩佢，你有冇一個親戚定咩同你生得好似樣？但係又同你同一行嘅咁樣。唉，我真係笑出嚟，呢啲咁嘅對白，即係女人聽到都知係沉船啦。仲呃你呢啲呃邊個？但係佢係好戲，我覺得佢好戲咯。即係佢演到嗰個咁樣，同埋喂，即係講真，佢都唔係細啦，佢演過咁多戲啦，佢亦都係演咗個媽媽神啦，但係佢都做到一個咁嘅效果出嚟，我覺得好戲，真係做得幾好，我唔錯，我對佢好印象深刻。佢冇鄭秀文咁氣氛，如果你加翻多啲氣氛去俾佢多啲呈現俾我哋觀眾眼前咧，可能我會覺得佢比鄭秀文更加好。但係無奈鄭秀文係女主角啊嘛，即係你點都要俾佢多啲嘅。呢個就冇辦法，但係我自己覺得啊，我係覺得廖子妤做得係幾好，真係做得好。咁我哋仲有咩講？廖子妤，我冇，因為我對佢麻麻嘅。唔係，我覺得佢 OK。之前反而我覺得佢呢一個角色裏面，我覺得佢麻麻嗰個人。之前我都覺得佢麻麻，但係呢套戲我覺得佢做得幾好。我調翻轉。仲有啊，最後一個土地啊，楊偉倫真係好笑。阿倫真係好笑。佢呢個角色係特登係買笑嘅，其實。係咯，佢係一個下巴啦，一個綠葉扶持啦。但係當俾佢有氣氛表演嗰時，佢就真係，我點解真係嚟撚晒大譜？好，我哋嚟一嚟。即係佢係一個綠葉下巴，佢做好多嗰啲搞笑位，你覺得OK，因為佢個角色係咁。佢係咪呢啲因為寬長咧，總有一隻咁樣嘅擦鞋仔咁啊？下巴狗我想講，總有一啲咁樣嘅係你當佢係咯。人物喺呢度生存喺呢個空間，你都要擦鞋俾老細啊嘛，梗有啲咁嘅角色，係嘅。佢最好笑嗰場戲，我諗我同你都一樣啦。最好笑嗰場戲都嚟啦，叫佢飾演一個閪客，係唔係飾演一個客？係啊，咩客？係，我好叻嘅喎，我專長啦，閪客咁樣。個閪客嘅程度有幾閪先咁樣咯？好撚真係嗨啦到陣，跟住之後，佢咩叫佢示範點樣去 serve 一個客，飾演個嗨客做武小姐，佢做一個客，係好啦 action 咁樣嗰啲咁樣咯，係啦，一坐低咁樣，咁啊講唔夠兩句，嗌起隻腳，係咪啊？屌你啦！然之後黃子華呆撚咗，咁快，即係話嗨客啊嘛，可以慢嗨嘅。然之後講多一句就提高腳，係咪啊？講多咗一句，淨係慢少少就講多咗一句，佢真係好笑，黐線。佢真係好笑。跟住淨係呢一個咁樣嘅排法都已經排咗幾次咁樣。即係佢一個飾演閪客同含撚呢個動作咧，已經玩咗6嘢啦，起碼都玩咗5分鐘度啦，但係笑足5分鐘。真係好撚好笑，一坐低含撚啦，跟住阿哥隻腳含撚啦，真係好笑。哎呀，冇辦法，呢個角色係佢嘅，真係佢係做到，你搵第二個做唔到。你搵其他嗰啲好搞笑嘅角色，真係冇一個做到。真係做唔到，只有佢做到嗰啲咁擦鞋嘅樣，嗰啲擦鞋擦到就係。即係講乜撚都得嘅，真係，即係為一份工講乜撚都得嘅，即係可以冇尊嚴咁樣。佢又好撚八卦嘅，佢又真係好撚八卦，好似乜事佢都知嘅。係，佢又好似收風嘅人，佢又好似佢又可以好做到嗰種，即係為你擔憂啊，又幫你講好撚多說話，幫你做好多嘢咁樣。傳聲筒嗰啲。係啊，但係成件事唔撚關事。佢真係可以演戲演到好撚關你事，但係其實佢完全一啲都唔關事。局外人啊，擦鞋擦到飛起，佢好做到嗰啲角色嘅，即係佢做到。係嚇，係真係佢真係好做到呢啲角色。你橫觀翻成個演藝圈裏面有邊幾個做到，而係後生嘅，我諗冇乜邊個做到。你話真係做到有一個嘅，但係年紀大嘅邊個咧？張繼聰。張繼聰。嗱，張繼聰唔得，張繼聰佢太靚仔。林雪嗰啲因為太多粗口咧，你又咪仲同佢一樣咯？佢都係好多粗口嘅，只不過佢唔講啫。但係林雪就可以做到佢嗰種咁。林雪嗰啲係更加閪嘅閪。係啊，佢可以做到更加閪。所以橫觀翻成個真係冇咗邊個做佢。
你話張繼聰太撚靚仔啦，唔得。咁樣叫靚仔咩？張繼聰太靚仔都做唔到，你做得佢啲角色一定係唔靚仔。好衰啊！咁話人哋。你再做到後一啲嘅，真係可能過身嘅阿達哥。吳孟達，即係可能去到過身嘅吳孟達、林雪都先做到呢啲角色。嗱，真心講嗰句，頭先我哋講過做到嗰啲角色，全部都係最佳男配角嚟。講真嘅，你話阿倫可唔可以攞到最佳男配角嘅？我係覺得得嘅。憑佢呢套戲應該可以提名，但係攞唔攞到咧，我就唔知。但係佢係有咁嘅潛質，有咁嘅實力。阿倫係真係 OK。咁仲要角色講晒，咁裡面仲有啲角色嘅，你有咩邊幾個記得㗎？你講下。葵芳，好正，葵芳真係。我真係好中意佢。佢特登扮嗰個口音啦。係啊。係啊，佢係正常嘅。佢似嗰啲咧，嗰啲叫咩啊？落嚟三哥嗰啲姐姐咧，譚仔三哥嗰啲姐姐嗰啲咁嘅聲，好得意啊！真係，但原來佢識講廣東話嘅。佢係香港人嚟㗎，人哋好出名嘅。人哋一開頭咧就係講唔淡嘅，特登扮口音廣東話。特登扮。跟住之後咧，俾人錯咗兩句之後咧，佢就講廣東話啦咁樣嘅。咁中間有一段講翻佢係真情演繹翻嘅，因為佢咩事做。我真係有啲眼濕濕㗎。係令你印象深刻嘅，佢係一個人。但我覺得最好笑係喺度刮格拉底毛，無啦啦又刮格拉底毛，你做咩啊？佢喺度刮緊嘢定係畫緊嘢？係啊，咁樣好好笑。係出色嘅，同埋佢特登扮一樣，所以正常佢嘅樣就好。都正常嘅，靚嘅。歡迎大家上 YouTube 揾佢，而家好多訪問㗎啦，即係呢套戲一出佢好多訪問㗎，大家多啲了解佢，係好演員嘅。咁仲有咩？邊個？阿麗英咯，成日話要下海，成日都要下海都唔知咩料，成日要講日文啊，扮下海咁樣。唔係佢係識日文嘅，係識日文，好叻嘅，成日都要下海咁樣。成日就唔知點解好中意下海，擺明咗一個 waitress 嚟噶啦嘛。佢同阿倫咧，即係兩個一對咁樣互窒咧、互踩咧，幾好笑嘅。我要下海，你唔好下海，污染海洋、海水。即係嗰啲咧就互窒海洋就好笑嘅，但係佢唔多，戲份唔多，好少嘅就得嗰幾場嘅啫。但係 OK 嘅，就係一嚟就下海咯，跟住第二個嚟咧又係下海嗰啲咁樣咯。印象深刻嘅 OK 嘅，好多，其實好多，但係好零碎。演員嘅其實係好多女演員嘅，但係好零碎。D 哥係令我個人，即係我 D 哥佢嘅人氣奸商。以佢嘅人氣，佢唔應該咁少戲份，但係佢無奈係去到最尾先出多10零分鐘，係啦。咁啊，中間都冇佢嘅。仲有咩應該特別啦？咁其實成套戲都好睇。其實 OK 好睇喎。太多女演員講唔晒，因為佢本身係一個夜總會嘛，梗會有好多女演員。太多女啦，係咪先？好多女㗎。生命嗰啲咁樣。係啊，梗會好多㗎。太多演繹啦，亦都有佢嘅戲份咁樣，都 OK 嘅。每樣都有少少，每樣有少少。係啊，個個都有啲咁樣。係啊，每度太多人，每有 high 少少，每。同埋佢都因為女嘅關係啊，有啲KOL 或者唔太出名嘅演員都有嘅，咁樣就即係多啲嘢睇咯，我覺得 OK 嘅。去到尾啊，咁女主持推唔推薦啊？係啊，我覺得 OK。我未入場前我都同你講，我唔會。佢話佢會瞓着咯，因為唔係賀歲片嘅，又喺賀歲檔期上咧，呢啲戲都。賀歲片唔一定，你諗住 prefer 嘅賀歲片要做啲咩先？即係都係喜氣嘅，即係喜慶嘅戲啦。會多啲嘅鬧劇啦。搞笑多啲，但係其實今套佢唔係嘅，佢搞笑嘅係少，佢主要係講阿 V 姐同埋阿歡哥佢兩個感情，佢主要係講呢兩個感情由分開到喺翻埋一齊，點樣去面對困難解決。雖然佢最尾冇講佢兩個係咪有冇喺埋翻一齊，但係其實係講佢兩個嘅感情事嚟嘅，即係其實成日圍繞住佢兩個嘅感情事，唔係一套賀歲片，亦都唔係一套喜劇咯，唔係一套搞笑戲。都有笑嘅啦，但係都有笑嘅地方。愛情劇情啊，呢個應該係咧講一個以前香港好興嘅一個嘅行業咯。講一個好興嘅叫行業啊，算唔算叫行業啊？行業。可能每一間夜總會可能發生嘅嘢其實都差唔多。係啊，只不過 group 埋咗喺呢個位度。係。真心咁樣問下，夜王同尋秦記邊套好啲？嗱。咁我冇得好講嘅，
尋秦記呢個都係童年回憶嚟嘅。唔好講咁多廢話，直接邊度好啲？邊度好啲啊？係好啲嘅意思係邊一方面？綜合晒所有嘢。好難揀噶呢個，點解？難決定啊！你唔好諗古天樂，即係你唔好諗過你係佢 fans 支持古生，咁你唔好諗呢啲，純粹講套戲。新鮮感多啲咪夜王咯。你唔好話新鮮感咯，題材各方面所有嘢演繹都好。因為嗱，以咧我睇戲咁，即係細個到而家睇戲，我又好少睇啲咩所謂嘅夜總會裡面嘅資訊。有，所以你冇睇啫。我冇睇。咁跟住咧就係呢一個咧，就喺我認知裡面嘅咁樣嘅嘢，我覺得 OK，即係對我嚟講有新鮮嘢睇啊。我自己點講都係夜王好啲，無論拍法構思講裡面嘅內容。但係冇辦法，因為《尋秦記》俾故事框死咗。但係你話新鮮度，如你所講新鮮度，佢講嘅嘢裏面劇情演繹啊、笑位，係夜王好啲，呢人真嘅。咁啊，所以你話《尋秦記》去到呢個質素啊，夜王我覺得應該可以過億嘅有。同埋你要知餓咗一輪啊，香港市民冇戲睇，餓咗好耐。你睇下今日我哋睇嗰場，婆婆都入去睇啊，大佬。係啊，因為行動不便嘅婆婆都入去。咪係咯，硬嗰幾行樓梯，特登都要入去睇啊。我原先都諗住喺呢間咁嘅濕鳩戲院，應該都冇乜人睇啊。爆場。點不知爆連角落頭乜鬼都冇晒，一個位都冇剩。係啊，佢應該可以又過到一個。跟住我哋去攞飛嘅時候，都仲見到人諗住去買即場，我真係發夢啊！你真係。佢同佢講：你第二日嚟買咧，買第二日㗎啦。即係發夢啊！真係大佬，新年嘅應該係算係一個睇戲嘅盛況日子啊！你諗住去 walk in 入去買張飛，其實係一件難事嚟嘅，我覺得。其他戲係得嘅，係依套戲唔得啫。好難嘅，其實正路嘅話。今日 search 裏面所有初一今日嘅戲，多數都已經係爆晒啦。呢一套係爆嘅，一定係呢套爆噶啦。咁好啦，咁啊，大家入去支持下啦。咁啊，支持香港電影啦，其實兩套都可以睇嘅，兩套都可以 OK 嘅。不過正常應該第一套應該都有人睇咗。夜王先嘅，好多人都睇咗噶。咁啊 OK 嘅，咁大家亦記得入去支持啦。咁啊，今集講到呢度先啦。咁啊，電影而家冇乜戲好睇啦，冇咩戲睇。係啦，咁我哋下一集講電影再見啦，拜拜，再見。聽到嚟呢度，多謝你哋嘅支持，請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，撳埋叮叮鐘。有咩問題可以喺下邊留言或者分享噶，at 埋我哋 IG 同 Facebook，亦都可以喺右下角超級感謝 Super Fans 支持我哋繼續發展。拜拜。